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大隻仔，今日同大家玩分零七。咁咧，佢哋裏邊咧，原來有個叫成就系統嘅。咁你見到睇個電競咧，佢裏邊有好多技能啦，同埋一啲反水啦，仲有任務可以做嘅，仲要係自動化系統嚟嘅添。仲有回水提升，只要你玩得越高咧，你 level 越勁咧，就會送嘅嘢就會越多咁樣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就會覺得都幾唔錯嘅呢個成就系統。當我哋玩完呢個成就系統之後咧，攞到嘅鑽石可以去打錦標賽啦。咁我前幾日就試咗一個錦標賽嘅，咁係打電子打老虎機錦標賽啦。咁但係佢個錦標賽就係咧，我係咁喺度打啦。我記得我臨尾我係輸咗500蚊，但係我排第一名。但我記得佢嗰陣時可以攞嘅獎金係10萬定唔知係5萬咁樣。其實我都覺得幾唔錯嘅。咁我哋而家冇講咁多啦，做下啲任務去打下老虎機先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又係玩呢個我都唔記得咗呢個叫咩名啦，好似叫甜心啊，粉紅甜心啲 friend。咁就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嚟玩咗先啦。咁撈入去啦，咁你睇下我哋玩，咁咧，你見到我一開始嘅，其實我一開始咧就直接係咁喺度抽啦，我就冇買到呢個免費旋轉，係咁喺度抽啦。咁我4蚊中8蚊，8蚊中，跟住9蚊啦，贏咗12蚊。一開頭咧，其實就啲錢贏得幾唔錯嘅，贏咗16蚊，之後第二次、第三次。咁樣啦，咁樣喺度抽，跟住贏1蚊，之後冇再抽啦，3蚊，4蚊，7蚊，跟住再抽，係咁喺度抽，呢3蚊。因為我之前聽人哋講咧話，只要我哋抽中20次嘅話啦，咁有機會中嘅 free point 嘅金額會比較高啲嘅。咁我唔知係真定假啦，咁我就純粹想試下做呢個學術研究下啦。咁大家你見到而家都抽咗差唔多七七八八噶啦，準備可以買 free point。你見到而家中咗差唔多成20幾蚊，我24蚊，係仲要唔係 free point 30蚊，42蚊呢個仲有43蚊都唔差。跟住直情贏10蚊、11、13，跟住冇啦。咁我就直接買免費旋轉啦，400蚊。右邊嘅 Super 免費旋轉咧，佢哋有時候咧會出一炸彈係1000啦，有時候會有500啦，最高係成1000嘅。咁你見到我一開頭咧呢個免費旋轉好似咩都唔同咁樣，不過就冇計啦。咁你見到梗係贏呢一贏得個16蚊啦，咁都冇辦法。咁我哋再慢慢玩啦。好，最後呢係贏咗16蚊嘅啫。咁我哋嚟第二次啊，直接冇講咁多，直接再嚟多次。400蚊嘅免費旋轉，睇下中唔中啊？其實應該會中嘅，我諗。嚟抽啊！係咩都未有，喺暫時嚟講，不過唔緊要啦。你見到我抽得都，即係我前邊都玩得幾唔錯，咁其實應該去到後邊都會好啲嘅。不過我哋睇嘅時候講拜拜啦，各位再見，拜拜。